灣嘅第一餐啊，索維桃園機場用料嘅，好耐都冇食過索維，仲要係台灣嘅索維。咁啊，可以喺桃園機場下面呢度買悠遊卡。咁啊，悠遊卡咧仲有好多款式可以揀，好多公仔啊嗰啲可以揀。就係買咗盒萬波香芋牛奶，好好飲喎，非常好飲。咁喺七仔咧買完悠遊卡之後咧，咁佢順便可以幫你充值買嘅。咁啊，悠遊卡就150蚊台幣咯，跟住另外充值多850蚊。咁啊，好方便啦！買完悠遊卡就直接去搭捷運啦。好，咁我哋而家離開桃園機場啦。好耐冇嚟咧，靚咗好多。落到嚟咧，搭捷運呢個位置咧，旁邊有個美食廣場。肚餓就可以食啲嘢先啦。去台北方向再轉車，台北車站，竹林咁樣。我哋嚟到台北車站打張卡先，到此一遊啊！大家好啊，我來到中灣。喋ってはいけない。喋ったらすぐにわかる。台北車站。好，出發！揾到呢個板南線，咁就可以搭去呢個西門站。Let's go 啦！哇，好久沒來了，西門町漂亮很多了已經。啊，好久沒有來啦！找到我們今天要住的酒店了，西門町店，就是這裡啦，億光樂居。在這個4樓到6樓，咁啊隔離有個酒吧嘅，咁啊酒吧就可以換爆谷啊嗰啲，去入住會送啲爆谷券俾你，跟住有啲位俾你打卡拍照，都好靚呢度。嗱，呢個就係酒店個大堂，非常之骨子嘅都，跟住同埋有個 mini bar。跟住有微波爐啦，有垃圾桶啦，喺呢度有咖啡杯啦，跟住有啲餐具啦，都幾貼心喎，幾多嘢用喎。有呢個叫做烘碗機添喎，即係幫你烘翻乾啲餐具喎。有洗手盤，跟住就有熱水機。個酒店大堂就大致上係咁樣啦。reception 就係呢個位嘅。你好 ，Have a nice day。咁啊呢棟咧係自動門嚟嘅，咁啊只要需要拍卡，咁啊就開門嘅啦。進去進去。哦。感覺很不錯啊，非常正啊呢個。大家拍個 room tour 啊，度咧有得掛個請勿打擾牌啦，咁我哋去睇下啦。咁入到嚟咧係嘅燈光非常之光猛嘅。嗱，首先講啊，呢條係我條毛巾嚟嘅，就唔關事嘅，我自己帶嚟嘅。咁佢有3個紐扣嘅形狀嘅掛啦，俾你掛翻啲衣物啊，可能濕咗嗰啲可以掛翻喺度啦，有啲衣架啦。跟住咧。廁所呢度咧有好大好靚嘅白色洗手缸啦，不過提示翻咧就係咧牙膏牙刷佢冇跟嘅，咁就另外咧好大塊嘅玻璃啦，幾清晰嘅，即係冇話會蒙啊嗰啲。跟住咧呢度廁所咧我試過個熱水咧非常之舒服，水嗰個溫度啦好夠啦，跟住咧仲要咧係好大水嘅，所以咧係好舒服嘅。呢個超讚嘅呢個沖涼房，同埋好光猛咯，即係佢唔係一般嗰啲黑廁咯，佢好光猛。跟住有多功能嘅馬桶咯，估唔到400幾蚊嘅酒店都有多功能馬桶，即係可以洗 pat pat 嗰啲，佢係有嘅。
本身個酒店有2卷紙巾啦，咁啊可以隨時出去走廊我自己 refill 紙巾，又唔使叫人嘅。跟住同埋格仔地磚好靚咯，我覺得呢隻黑白色格仔地磚。咁咧出到嚟咧有垃圾桶啦，咁但係因為我已經住咗3日啦，咁所以已經有啲垃圾啦。咁咧有2隻杯啦，有個水壺啦，同埋有風筒啦，咁都係啲 normal 嗰啲風筒嚟嘅。咁有個貼心啲嘢咧就係咧買手信啊，所以咧就有份嘢咧話幫你可能填啲你有興趣嘢咧，咁啊佢就24小時就送咁樣。跟住就有啲可能房間須知嘅嘢啦，房間須知。咁就另外有個電視機啦，有2對拖鞋啦，同埋咧佢個雪櫃非常之咧夠凍嘅，即係啲凍嘢飲擺落去都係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啊有個梳化仔啦，我覺得梳化仔咧係幾好嘅個設計，咁因為咧梳化咧佢呢度坐落去咧好，雖然係皮啦，但係坐落去軟綿綿，好舒服嘅。跟住咧就有窗簾啊，窗簾後面咧呢一度咧個窗咧我唔建議打開，一打開咧睇到對面個人喺度做咩。咁啊依兩日打風我打開過咧，對面喺度炒緊餸啊，應該可能餐廳嚟嘅。跟住就間床都幾大，係 king size 床咯，好舒服嘅，瞓落軟綿綿。咁啊同埋2個兔仔枕頭咯，幾靚嘅2個兔仔枕頭。跟住就櫃桶呢度係冇嘢嘅。咁啊冷氣非常之夠凍，冷氣好舒服。跟住就有埋呢個遙控器啦，有紙巾啦。跟住同埋個台頭燈咧可以自己調校角度嘅，所以都幾好。咁同埋咧比較貼心咧係佢有香港插頭，直接有香港插頭嘅，又可以插翻 USB 啦。咁係完全唔需要帶轉插器嘅，兩邊都係有呢個香港插頭嘅，呢度都係有，係非常之貼心嘅。咁啊同埋有電話啦，普通電話啦。咁就大致上就係咁樣啦，個 room tour。咁啊，其實佢呢一度，我覺得400零蚊嚟講咧，嗰個水準都幾高嘅。房間嚟講唔算太大啦，但係即係佢應該有嘅有齊晒，同埋咧精緻嘅啲嘢都係。咁所以我一般嚟講覺得係幾建議入住，同埋地理位置好方便。OK 啦，咁啊 room tour 嚟到呢度啦。我喺西門町咧見到悠遊卡咧，同喺桃園機場唔一樣。原來間七仔啲悠遊卡款式都唔一樣，即係大家可以真係睇啱先買咯，我覺得。哇！今日西門町個景色好靚啊，夕陽無限好，只是近黃昏。羊仔大隊，我哋第一日嘅下午時分咧，決定係嚟食呢個冇老鍋嘅西門町店。Let's go！ 上樓上嘅冇老鍋，就呢度。好，入去。呢邊都幾大嘅位置咯，同埋都舒適嘅個空間。哇，好香喎！呢個辣鍋非常香。佢呢個特點話係辣香咯，但係佢係嗰隻辣嗰隻香味，但係話唔辣嘅喎。冰淇淋豆腐，佢呢度啲醬油好獨特，葱蒜醬油，佢唔係一般嘅豉油嚟嘅，特製醬油。跟住佢唔係一般嘅嗰啲蒜頭啊，蒜泥水咯叫做。咁佢就唔係放題嚟嘅，每樣嘢都係單點嘅。我們煮成熟牛肉，大概6到7秒雞份熟就好。好，這邊全部都到齊了。好，謝謝。好似好正嘅喎，係嘛？啲料好豐富。哇！你睇下佢版雙拼牛豬幾大版？
好，謝謝。哇，好豐富啊！呢餐個冰豆腐咧，呢啲豆腐食係嗌鴛鴦湯底咧，加40蚊就有嘅。如果你唔嗌鴛鴦湯底咧，或者唔嗌白湯底咧，就冇得優惠價嗌嘅呢個，要正價180幾嗌嘅。咁我話幾得意喎口感，咁我試一試啦。哇，好正喎！比上週好食喎，冰豆腐，好似好濃郁啊！但係魚味定係牛奶味好咧？豆腐嚟嘅。佢總之好香咯，呢個好香，好食呢個。好，試下啲牛啊，好似好靚咁樣。好香。好食啊，好食啊！個醬汁好正，唔係一般嘅豉油。試埋啲豬先。哇！人哋叫多碟啲豬。哇！後邊你仲會咧叫完一碟再食一碟。係咯，好正喎！後面嗰台係咁賣喎，叫完一碟又叫一碟。正。嗰啲牛肉好食。啲豬都好食。都好食，係。不過牛肉就正啲，啲豬都好好食。哇！呢個白湯咧，比想像中咧，以為佢清清地啦，原來咧好香胡椒味，好正。哇！好 juicy 嘅呢個腐皮咬落去，超 juicy，喺口度爆啲汁出嚟。佢呢兩個咧都係兩隻分別唔同嘅重口味咯，兩隻都好正。呢隻咧就唔算辣嘅辣香。呢隻就好重嗰種胡椒湯味啦，好香啊！但係咧，如果唔中意咁重口味咧，其實係可以加湯嘅，加湯就可以清淡啲咯。於太重口味啦，我哋嗌咗個無糖五花茶，都係一揸咁上嘅。哇！你睇下，好似好正咁樣又係。乾杯。啊，好爽啊！甜我知。哇，好爽！冰鎮菊花茶，點解唔早啲嗌啊？好正啊！呢個，因為我唔中意飲汽水嘅，所以咧我嗌呢個，呢個好好飲。試下啲海鮮帶子，烚嘅，好味啊！酸甜啊，正啊！呢個可以翻桌，好酸甜啊！呢隻新鮮嘅鮑魚。好香啊，好香啊，好香湯味。這個是免費加的嗎？是的。哦，豆腐是免費加的。鴨血也是。鴨血不用。它不是。沒關係，就加吧，都可以。這個好吃。呢個豆腐超爆多汁豆腐咧係免費任加嘅，你食得晒咧就可以係咁叫佢幫你加嘅。同埋咧，仲有個重中之重咧，就係中意食鴨血嘅朋友仔咧，佢鴨血咧係任加嘅。又係爆汁嘅啲鴨血，好正。這個好吃。這個很好吃，它咬進去，它口裡那個汁爆出來。哦。對，很爽。好吃，其實。對。因為有很多客人，如果他有點動動，我會建議不要點。就算如果不吃那個鴨血的話，也會蠻喜歡這個豆腐。對。而且還可以免費添加。對。謝謝。都還 OK 吧 OK， 謝謝。哇，係喎，啲鮑魚好正喎，食得出嚟新鮮鮮甜喎。隻蝦都係啊。係咯，好正喎鮑魚。你一台架仔，咁啲滑咧可以叫阿靚仔幫你落嘅。謝謝。而加湯啦，好似斟殺機咁樣，啲成樽牛奶倒落去。它這個會幫你做解膩的。這個是吃完就會沒有那麼膩，對吧？哎，是。
谢谢因为是我们平常吃大概50-40分就会觉得这边食材太油了，太咸了。可以喝这个东西，它是甜甜冰冰的，蛮好喝的。它那个只会送吗？不会单点？我们没办法可以单点，只可以做送而已。哦，谢谢你。好，这边我们这边有很多客人都是为这个来。哦，是吗？你可以试试。好，那谢谢各位哦，试试看啦。我今天如果你觉得餐点服务跟那边有个的意见派。哦，好吧，没问题。它是水蜜桃，但是其实里面我们还有一些就是荆棘。水蜜桃啊，水蜜桃。会比较香，味道会比较香，所以是好好喝。那这边几个味哦，谢谢。謝謝。哇！呢、個佢送嘅咧，好好正喎，好好飲喎，非常正呢、個。好，謝謝。哦，好 juicy， 好香檸檬味、金桔味。都係6級咁樣啊 ，1 drink 2 drink 咁樣，正。觀眾呢餐真係好滿足啊！用餐時間90分鐘，所以臨尾要係咁食。其實就我覺得呢度有少少扣分咯，如果得90分鐘，汁有少，我覺得起碼要120分鐘咯。因為佢都唔係放題，佢係單點啊嘛。咁你唔俾人坐耐啲啫，係咪？就係呢度有啲扣分咯，但係整體食材都非常之好食。依間嘢真係爆場爆到七彩啊！睇下。一入夜咧，出面瘋狂等位喎。不過啲肉質好食嘅真係，有興趣就過嚟試下咯。超多人，夜晚超多人食。謝謝謝謝啲套餐優惠啊！我依家係咁等位啊！營業時間係朝頭早11點咧，去到凌晨4點嘅，所以大家如果係唔想咁早過嚟嘅話咧，你可以深夜過嚟都得嘅。哇！食完個無腦鍋出嚟之後，哇落雨啊！哇！你兩眼一把遮，不過夜晚個景色幾靚嘅。哇！噓聲嗰啲雨撇埋嚟，哇！半邊手臂濕咗已經。哇！好悲哀啊！突然之間落大雨嘅西門町，哇，好痛苦。我哋行翻入去內街，費事揼雨。拒絕預製菜啊！即打麵粉，即包餃子，幸福堂啊！間幸福堂好誇張啊！完全力壓亞中麵線，超多人排隊。深夜都仲有人排隊啊！西門町間鋪媽，家人們上車咯！兄弟呀、愛擔憂啊！國昌哥哥久等了！國昌哥哥，我們來接你了喲！來了來了！帥，好帥！國昌哥哥腹肌有8塊，腹肌有8塊，哇塞！葛昌叔叔特別帥！哇塞哇塞！國昌哥哥真的好哇塞！好哇塞，好哇塞！來，下車咯！把王國昌狗頭斬下來，操他媽的逼的！文哲哥哥，我們來接你了喲！來了來了！帥，好帥！文哲哥哥超級無敵帥！超級無敵帥！哇塞！文哲哥腹肌有8塊！哇塞哇塞！文哲哥哥是個高富帥！好歹賽呀，他最帥！來啦！把柯文哲的狗頭斬下來，操他媽的逼的！我覺得如果常常看館長的直播啊，就知道他在直播的時候有他自己一定的風格啦。以我對館長的認識，他其實主要在反映的。還有賺錢的，什麼事？館長再一次，我賺錢的，
柯文哲没有什么好的啊，他自己把赖清德的狗头暴力的斩下来，操他我妈！从来没有看过馆长兄弟啊，去做什么爱蛋 you 啊超，越法律尺度啊，甚至用暴力去对待他人的事情。哥哥，我们来接